翁靜晶，佛門警訊2.0，又嚟到佛門警訊嘅時間啦。咁講下一啲小常識啦，輕鬆啲嘅。咁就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見到一啲大師啦。咁我哋都好想為大師做一啲嘢。大師會唔會食得飽、着得暖啊？我哋都會唔會俾一啲紅包俾大師啊？咁等到我哋一個心意啦，咁另外種一個福田啦咁樣。咁好多善信咧，如果係有去過啲寺院或者去過一啲嘅法會，都會好常見咧，就係我哋都會好恭敬咁樣咧，就包一個紅封包，入邊咧會有錢。咁我哋咧就會恭恭敬敬咁，有啲咧就會跪低，就將呢個錢就擺喺個頭頂嗰度，就交俾一啲嘅尼師或者係一啲嘅大和尚咁，或者係一啲嘅師傅，咁佢哋就收咗我哋嘅紅包咁樣。咁呢一個咧都係我哋一個比較中國人嘅習俗啊！我哋永遠都唔會話嫌咧利是唔攞嘅，即係乜嘢事都好，人哋俾封利是你咧，你點樣都利是一定要收嘅。如果唔係咧，就意頭嘅問題。咁啊，甚至乎咧，我哋有陣時都會聽到啦，喺中國內地咧，人哋嘅習俗咧，去開刀啊，或者你睇醫生啊，好嚴重嘅事啊，你要入去個手術室啊，都係會咧照嚟咧就俾一封紅包俾個醫生嘅咁樣。咁啲醫生咧係唔敢唔收呢個紅包嘅。點樣都會收嘅，原因就係話，萬一冇收呢個紅包，真係出咗咩事故，個病人死咗救唔返，就會賴你話你唔收呢個紅包。好多好嘅醫生啲仁醫咧，都會咧收咗先，然後咧到個手術順利之後咧，佢哋會俾返個家屬嘅。咁但係當然亦都有啲唔俾啦咁。咁啊講呢個紅包習俗好多都真係好中國化嘅，即係我哋漢傳佛教咧就特別會見到好多紅包啦咁樣。咁啊，如果你過年過節咧，你如果譬如去一啲大寺啦，即係譬如你話寶蓮寺咁樣，你都會見到有啲和尚咁佢哋行過，好多信眾喺出邊參拜嘅，行一個圈翻嚟咧，佢哋個袋都係滿晒紅包啦。咁啊，大家都好想係發心做一啲事，做一份嘅捐獻咁樣。咁但係咁啊，我哋第一咧，今日我哋可以講一講咧，就係話究竟呢啲紅包最後係邊個嘅咧？究竟呢啲紅包到最撈尾係呢個出家人佢哋嘅私人財產咧，定係呢一啲紅包係屬於寺院嘅咧？咁最簡單嘅講法，如果你係將你嘅錢抌落去個香油桶嗰度咧，咁呢啲香油錢就當然係屬於寺院噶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交到師傅手入邊咧，呢個錢係屬於邊個咧？咁我哋可以睇翻咧，有一單嘅案件咧，就係宣化上人嘅案件啦。宣化上人嘅案件咧就發生喺2007年嘅香港法庭嘅。我哋會知道咧就係道倫法師啦，道倫法師係一個好出名嘅好資深嘅和尚啦，一個大和尚啦。咁佢亦都有一個名咧就叫宣化上人。咁佢喺呢個美國呢一個萬佛城咁入邊咧就非常之成功，係一個好德高望重嘅一個長者嚟嘅，一個大和尚。咁到佢圓寂之後咧，咁香港咧就發生咗一宗嘅案件。咁係咩事咧？就係呢一個宣化上人咧，佢就有一個侄女，咁就嚟到香港咧就打官司，就話咧佢係需要承繼咧宣化上人咧喺呢個新界嘅一幅嘅地，2幅地應該就係2幅地同埋上面嘅寺院。咁再加埋咧就喺跑馬地嗰度咧就有一個嘅物業，咁啊攞嚟做一個精舍嘅。咁同埋咧就喺美麗都大廈咧喺尖沙咀嗰咧就仲有一啲物業單位嘅。咁啊呢個案件咧就我喺危險人物2.0嗰度咧就有好詳細咁樣講啦。咁案件嘅內容咧就唔會好詳細咁喺呢度再講。咁但係簡單嘅講法咧就係話，究竟到最撈尾，宣化上人佢嘅嗰啲財產，即係譬如佢嗰啲地啊、啲樓啊，究竟係屬於寺院嘅，屬於呢個萬佛城嘅呢個慈善機構嘅，定係屬於佢個侄女嘅咧？咁就呢宗案件咧，法庭咧就傳召咗釋顯空法師嚟做證人啦。咁呢個專家證人咧可以講係一錘定音嘅。上到法院嘅時候，佢話俾大家聽，香港嘅漢傳佛教嘅僧人，佢哋嘅錢就係佢哋嘅，唔係屬於寺院嘅。除非一開始嘅時候捐錢或者捐地嘅人，或尤其是係捐地捐物業嘅人，係講到明呢一個物業係俾呢個佛教慈善用途，寫晒立晒契約嘅。如果唔係咧，落咗去佢哋私人戶口入邊嘅錢咧，咁呢啲錢就係屬於法師本人，就唔屬於佢個寺院嘅。咁以後你嘅錢咧即係我嘅錢，我嘅錢即係你嘅錢，咁以後就發達。邊個話㗎？多謝。咁亦都咧呢個顯空法師啦，
都有喺佢呢一個法庭做證人嘅時候有講嘅，就話就算有一啲嘅錢係真係咧屬於係自願嘅，係講係捐自願嘅，但係你經過出家人嘅手，佢由自願甲去到自願乙嘅時候，佢呢個財產亦都係咁樣轉移嘅。咁啊視乎去到最拉尾嘅時候，佢喺邊一個自願度走，咁或者原籍，咁就係嗰個自願嘅。咁但係如果冇講明嘅話咧，我哋頭先所講嗰啲大嘅紅包啊、小嘅紅包啊，呢啲咧全部都係師傅自己個人嘅錢嚟㗎咁樣。咁呢個咧，因為已經有咗法庭判決啦。咁香港嘅法律咧，都係一樣係咁樣啦。所以點解我哋會見到有啲嘅出家人佢好唔守規矩，佢結婚佢咧就去同一啲女嘅結婚、男嘅結婚都好咧，就申請一啲大陸嘅人咧嚟香港。咁呢啲多數咧都係嚟香港想攞身份嘅一啲嘅和尚或者係尼師，佢哋會同香港本地人咧就結婚，有啲係真結婚，有啲係假結婚。咁然後咧就會攞到呢個身份證嘅身份。咁呢一啲嘅嘢係咪犯法咧？嗱，同呢個財產一樣啦。香港嘅法律咧係人人都係一樣嘅，唔會因為你係出家人個法律又唔同啲嘅。只要你係人，你就有權結婚；只要你係人，你就有權你有私人嘅財產。咁呢個咧就已經係法庭講咗噶啦。咁所以所有嘅紅包咧唔係屬於自願嘅。好啦。咁呢個咧就或者係會有啲違背嘅，因為你覺得咦唔係喎，我捐係捐個自願嘅，咁你就真係直接捐俾自願啦。咁嗱呢個咧就同原始佛教咧有少少唔同嘅。咁有咩唔同咧？就係話原始佛教或者係南傳佛教咧，咁佢哋嗰個錢咧就唔可以直接收紅包嘅，因為佢有嗰個叫做不觸金錢啊，不去接觸金錢，不去接觸金銀。咁你好少會見到咧，即係我諗都冇噶啦，就會見到一啲嘅原始佛教上座部嘅僧人咧，會戴金錶啊，會拎住沓銀紙喺度數啊。你如果係直接咁俾紅包佢，佢唔會收你嘅。咁佢哋點樣做到嘅咧？好多人就反駁啦，你呢啲嘢唔合時宜噶啦。而家我要去搭車，我都要錢㗎。我出去做任何嘢，我只要係離開寺院嘅，我買杯水飲，我都係需要俾錢嘅。點樣可以係唔俾錢咧？呢個世界上邊咁嗱咁樣講啦。佛教已經係存在咗2500年啦，2500年嚟到今日、尋日、聽日，有人都係做到嘅。喺原始佛教上座部嘅地方，佢哋係做到嘅，佢哋係唔鬥錢嘅，到而家都唔收紅包嘅。咁點做咧？就係因為佢哋有個證人嘅制度。咁呢個證人制度咧，就係話有啲在家嘅居士，佢哋冇出家嘅，佢哋就為呢個寺院服務啦。咁有陣時呢啲嘅證人咧，都係一個寺院入邊咧選定嘅一啲行為良好啊、誠實啊、有過往嘅經驗啊，呢啲人咧就會做一個證人嘅團體。大嘅寺院係有個證人團嘅，細啲嘅可能係請一兩個證人。咁呢啲人咧，每一日咧都要係寫清楚收咗幾多嘅貢獻嘅物品啊，有嗰啲藥啊，幾多嘅袈裟啊，幾多錢啊，佢哋會全部登記起嚟嘅。咁然後咧就統一管理嘅。正如好似出去托缽嘅嗰啲僧人咁樣，佢哋托翻嚟嗰啲食物，或者有啲人會俾啲餅乾，又俾啲糖，攞晒翻嚟都係統一咁樣咧，就係個寺院嗰度咧就大家平均分嘅。呢個都係少少係有共產嘅制度，大家共同嘅財產嘅制度，大家都係平均去分配嘅。咁好啦，咁如果呢啲證人佢哋都唔係可以乜嘢都收嘅，你送隻金錶啊，送隻鑽石戒指俾僧人咧都唔收得你，佢一定係要收一啲係必需品。譬如係一啲佢日用品，佢用得到嘅嘢，並不係奢侈品嘅。你送一幅張大千嘅名畫俾佢，係唔會收你嘅，因為佢哋唔要呢啲塵俗嘅嘢。咁證人咧就會收到嗰4樣嘢啦，4樣就係不外乎咧就係臥具啦，即係床鋪被冚噶啦，袈裟啦，藥物啦，同埋食物啦。有陣時你真係想捐啲錢，就寺院嗰個屋頂漏水啦，又或者咧見到啲被鋪嗰啲嘢好殘啊，我就唔直接捐被鋪啦。捐啲席咧，咁不如我就捐錢啦。證人可以收呢個錢，收嘅都係用翻落呢啲嘢嗰度嘅。咁出到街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原始佛教或者係上座部啲僧人咧，後邊係一定跟住一個咧有頭髮嘅，或者係着住件白衫嘅，着住件好似制服咁嘅白衫。佢會跟住嘅就係幫佢去俾車費啊。譬如有陣時真係口渴啊，要飲啖水啊，呢個人係會不停喺後邊咧就跟住埋單。咁呢一個第一就係話佢可以保持到2500年嚟嘅傳統，佢唔去鬥錢啦。第二咧，亦都係保護到呢啲僧人啦。譬如出到去嘅時候，唔會俾人哋哇摸西摸細攬住一嚿，哎呀影張相啊翹住啦。因為你知道原始佛教嘅僧人係唔可以同其他人係有身體嘅接觸，尤其是異性。
就唔會好似我哋漢傳佛教咁，你好多時候都會見到有啲女嘅尼師啊，會翹住一啲大有錢佬嘅手影相啊，我哋都見到唔少啦。有陣時搭住膊頭啦，呢啲咧就有陣時啲男嘅僧人都會搭住啲女眾嘅膊頭影相啊，呢啲就唔可以發生。證人咧就會喺呢個時候發揮作用啦。你要保持距離啊，唔得咁樣黐埋嚟㗎，唔得咁攬嘅咁樣，證人會保護啦。咁亦都第三咧就監察啦。咁如果你有個證人跟住你嘅話，你都唔會見到佢會走去賭場嗰度拉下老虎機啊，呢啲就唔會發生啊。第一個監察嘅作用。咁最緊要就係話等到可以守到個戒律，係輔助嘅一個性質。咁呢個證人制度到今時今日咧，都依然咧係用緊嘅。咁大家都話做唔到嘅嘢，咁就真係有人做咗2500年，到而家都冇改變喎。咁好啦，講到呢個捐獻啦，咁原來捐獻都有學問嘅。咁啊，上座部嘅大師咧，佢有解釋究竟捐獻係乜嘢。咁我諗最簡單嘅講法咧，就係好似種田咁樣。咁我哋成日都話咧，我哋捐一啲錢去俾寺院啊，或者捐俾啲出家人啊，我哋就叫做親手去種福田，聽過未啊？種呢個福田。好啦，咁就係話咧，你就將呢個慈善嘅呢個慈悲嘅種子，好似種咗落一個田度，長出無限咁好嘅結果出嚟啦咁樣。但係咧，我咧就最近都有去聽呢個即係好多嘅尊者啦，上座部嘅尊者啦，好似阿龍達斯利尊者佢嘅講座啦，咁佢入邊咧都有再三咁同我哋講咧，種福田咧係有學問嘅。點解咧？嗱，簡單嚟講，同種嘢係冇分別嘅。你買啲泥土翻嚟，你想種一棵嘅番茄，如果啲泥土入邊有毒嘅話，你擺落去嘅種子咧係種唔到啲咩好嘅嘢出嚟，甚至乎係種啲有毒嘅嘢出嚟嘅。譬如講係呢個係輻射嘅田，你種出嚟嗰啲肯定係唔食得，全部都有輻射啦嘛，係咪？咁所以如果你將你嗰個錢種咗落去一個輻射田嗰度咧，出嚟嘅一定唔好嘅。甚至乎你去將啲錢捐咗俾啲魔僧，你明知道呢個人係一個壞到不得了嘅魔僧。嗱，我又講下釋永信啦，即係揾一個最容易大家明白。你去猛咁泵錢俾釋永信，成日係咁捐錢俾釋永信。其實你係喺嗰個輻射田度不停咁樣抌錢落去，抌啲種子落去嘅。OK，咁呢個福田係種唔出㗎啦，種毒田嘅。種毒田係有唔好嘅因果嘅，唔單止你冇好嘅福報，你去咁樣去資助一個壞人咧，你係會有唔好嘅報應嘅，係會有業報嘅。你明知啦，當然你明知佢係壞人，你仲係咁去資助佢，咁你就要承擔一個因果。咁啊，再上一層咧就有啲普通嘅田啦，普通嘅田就係比較瘦啲啦，又冇肥料啊，又就冇去耕種啊，冇去掘下去啊，冇去即係令到佢更加鬆，更加適合種到嘢出嚟啊。咁嗰啲咧，俾咗啲唔係好進取嘅出家人啦，咁佢哋就總之一日和尚考一日經，就又唔會去研究下佛法，又冇去諗下點去弘法，點去做好啲冇嘅。咁你抌一個種子落去，咁你可能就要等唔知幾耐先種到出嚟啦。咁嗰個田就係一個好普通嘅田，但係有良田嘅。良田就係嗰啲真係咧去修行噶啦，即係譬如你見到一啲尊者，佢哋真係一日咧就除咗修行之外就係弘法，佢哋嘅行為好端正，你見到佢哋嗰啲衫都係縫縫補補嘅，佢哋過嘅生活好簡單嘅，依然咧好大年紀80、90歲都依然係能夠去身體好嘅嗰日，佢行得到出去，佢都會托缽嘅，佢都會去做講座嘅，咁甚至乎有啲已經收到阿羅漢啦。收到阿羅漢嘅咧，即係我呢度又唔想就再講到好神化咧，即係但係阿龍達斯利尊者係已經好肯定係收到阿羅漢啦。咁如果收到咁高嘅層次嘅人，你去親近佢，又或者你唔使多啦，你有時供一碗粥、供一羹飯，咁樣呢個都係一個真正嘅福田。呢個福田係一個真正係任何嘢你抌落去嘅，都會長出好靚嘅果實嘅。所以我哋去供僧，好多時候都係象徵式啊，就供一碗白飯仔咁樣細細，咁都已經係長出無限嘅好果啦。咁呢個就係種福田嘅智慧。記得咧，有非常之好嘅良田，無論你抌乜嘢落去，佢都會生得好靚噶啦。同埋有輻射田，你抌啲嘢落去嘅話咧，唔單止唔會種到啲好嘅嘢出嚟，甚至乎係會有反效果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捐獻嘅一個智慧啦。咁好多時候我哋會見到有啲寺院啊，佢哋個名聲係好差。譬如咧，我哋亦都會睇到，原來咧你哋捐咗落去嗰啲香油錢，哇，成包麻包袋咁樣攞去入銀行嘅，又冇數嘅。邊個嗰日好彩就負責入銀行，我就揦晒嗰啲現金就去入啦。入完之後佢話幾多就幾多嘅。咁呢啲我哋會有智慧，就會去篩選一下，究竟我哋係咪需要再繼續令到佢更加富有咧？係咪我哋可以去睇下香港係咪有啲更加需要去扶持嘅寺院咧？咁樣。
咁好多人就問你，咁我去邊啊？咁嗱，我知道咧，香港有一個南傳佛教禪修中心喺尖沙咀嘅，可以上網揾一揾。咁如果你住喺新界區嘅，咁你亦都可以去呢個太和寺啦。太和寺好多時候咧，佢哋都會喺 Facebook 度公佈啦，就話佢哋嘅僧人咩時間會出去托缽嘅，咁你又可以去嗰度供一碗飯啦，供幾粒糖啊，都係可以嘅。咁仲有就係我最中意去嗰度啦，就係下白泥啦。下白泥嗰度咧就有一個南傳佛教中心，嗰個就比較遠一啲，但係嗰個真係好清修嘅。你會去到嘅時候，你會見到咧嗰啲茅嘅，即係嗰啲叫竹啊木啊搭嗰啲小寮屋咧，咁嗰啲師傅就喺嗰度住，咁真係好簡單好簡單。咁啊星期六星期日咧，我知道佢哋有陣時都會有好多泰國嘅善信去嗰度咧，咁啊整啲嘢食啊，咁樣幾好嘅嗰度。咁啊呢個下白泥嘅師傅咧，我就好中意去，一有時間我都會去嘅，但係真係好遠啦。咁嗰陣時咧就我自己媽媽過身啦，咁啊都係請咗下白泥嘅住持師傅去幫我媽媽主持呢個喪禮嘅。咁當時咧係點樣去做咧？因為嗱講真呢個佛陀咧講落咧就話，如果一個人去咗世之後，佢喺個啖氣未斷之前，如果佢能夠懺悔自己嘅過往嘅所做嘅嘢，佢要向善啦。佢誠心懺悔改過啦，咁喺嗰一刻之前咧，基本上係立地成佛嘅可以。咁如果嗰個人真係過咗身，咁當然我哋做後人嘅咧，都好想去做翻一啲嘢。咁會點樣做咧？咁都會係有師傅咧就會去呢個殯儀嘅現場咧就念經啦，係好短嘅啫，大概係半個鐘頭到啦。咁就念完咗一啲嘅即係叫做平靜啦、良好意願啦、祝福啦、赦免啦呢啲經文。咁但係比較特別嘅咧，就係捐獻袈裟。咁我係代表我媽媽咧，就係捐咗5套袈裟俾嗰一日喺我媽媽喪禮嘅時候幫我哋念經嘅嗰5位師傅。咁呢啲袈裟咧就係當係我媽媽係捐俾佢哋嘅。咁即係等於喺我媽媽雖然係死後啦，咁都係佢嗰個身體仲係在世嘅時候，仲未去火化，仲未落葬之前，有一個形式上就捐咗呢一啲嘅袈裟。咁所以咧捐袈裟咧為咗亡者去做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再講就係捐另外一樣嘢，我覺得都係值得再提一提嘅。之前咧我就喺呢個佛教婚禮嗰個片嗰度咧就有講到英國咧有一個禪修中心，就係距離倫敦大概30分鐘嘅火車啦。咁喺嗰度咧你會見到咧有啲凳嘅，咁嗰啲凳咧就係木凳啦、石凳啦呢啲凳。凳上面咧你會見到有一個名嘅。咁呢個名咧就係死者嘅名嚟嘅，咁就係話咧去捐一啲嘅凳。其實呢啲喺英國咧好多地方你都會見到啦，就係一啲家人佢哋咧就會為佢嘅先人咧去做一啲善事，佢哋會捐一棵樹遮陰嘅，或者咧佢哋會捐一張凳，等嗰啲人行得攰嘅時候，佢會坐喺呢張凳上面，喺個凳 pan 嗰度咧，你就會睇到咧有捐贈者同埋亡者嘅名嘅。咁等到呢啲行人佢一攰嘅時候，佢坐呢張凳，亦都係為呢一個亡者咧係添一份嘅福氣嘅，因為你做咗好嘅事，令到啲行得好攰嘅人可以有個地方坐一坐咁樣樣。咁呢啲咧，我覺得都係可以考慮捐錢嘅地方啦。咁當然，如果你中意貓貓狗狗啊，捐俾老人院咧，呢啲更加都係好啦。咁但係紅包咧，我諗我哋都要諗一諗啦。咁究竟係咪應該係捐紅包咧？或者你覺得呢個師傅佢真係凍啦，要着件衫，你或者捐件衫俾佢，呢啲係可以嘅，因為衣物係可以捐嘅，袈裟可以捐嘅，或者食飯呢個請食飯都係可以嘅。再唔係咧就係藥物，如果佢哋見到有病啊，你去資助佢嘅藥物，甚至乎我頭先所講嘅臥具都得嘅，但係唔好再去俾咁多現金啦，因為你其實喺呢一個嘅過程入邊，你唔係一定喺度種緊福田嘅。因為種福田係要好大嘅智慧嘅。如果你真係唔知道嗰個人係咩背景、咩諗法嘅，你就抌咗嗰個種子落去個輻射田嗰度，係唔係咁好嘅？因為冇證人係喺我哋嘅制度嗰度會幫你去審查究竟嗰啲錢點用嘅。你自己去抌落去，你抌落一塊咩田嗰度，你自己種咩出嚟，你要諗咯。咁所以我覺得就唔好再俾紅包啦。即係需要係嗰啲生活上面嘅用品，你可以考慮。但係如果你真係貿然咁樣去俾紅包，你又唔清楚嘅話咧，咁就會嗰個種福田嘅問題會出現。咁今日都講得比較長啦，即係呢個係我一個即係個人嘅少少分享啊，你唔需要一定同意嘅。咁但係講完出嚟之後咧，你就諗一諗，即係或者有啲咁多地方可以啟發你思考嘅，咁我都好高興噶啦。咁如果你中意呢個節目嘅咧，請你分享留言。
讚好同埋訂閱。我哋好多人睇，但好少人訂閱，咁我就要訂閱啦。多謝你。